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嘟嘟，今日我就想同大家玩隻 Roblox 嘅 game，就係咧唔係呢隻，等陣先。今日我同大家玩嗰隻 Roblox game 係喺度，就係呢隻啦，建造以求生活。咁咧呢隻 game 咧就係如果佢到即係咧我哋要起屋嘅，就唔可以俾啲怪獸入嚟啦。你哋睇我玩一次就知㗎啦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啦？嗱，哇！係啦。咁我已經起咗間屋㗎啦。咁咧呢間屋係我同阿 Sally，即係我上次同佢拍片嗰個 Sally，佢同我一齊起嘅。咁咧呢隻 game 咧就係咧起間屋就病埋自己就唔可以如果呢個倒數時間咧，如果佢喂？你唔得嘅，重新嚟過。哇，好恐怖！可唔可以快啲啊？嗱，得啦。喂！係得。咁咧呢間屋係 Sally 幫我起嘅，Sally 同我一齊起嘅。咁咧我都覺得好靚嘅。出唔到去嘅。睇嚟真係有啲筆筆地喎。冇人玩啦，有人喎。出到啦。係咯，呢度出唔到嘅。出到啦。跳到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出去先，因為咧有個掣咧，呢個基地咧係可以直接傳送去我屋企嘅，俾大家睇下。係啦。咁咧，我而家有190蚊。咁咧，如果唔會俾人殺嘅話，就會加錢㗎啦。哇！仲有7秒啫喎，5、4、3、2、1，睇下先。有人講咩啊？係啦。哇！呢個係 Friday and Fandy 啊，大家識唔識啊？咁咧跳上個窗度咧，其實佢都可以打到你嘅。咁所以咧，最好就唔好跳上個窗度啦。哇！引咗好多隻過嚟喎，好似。係啦，呢隻 game 我都幾鍾意玩嘅。咁咧，其實阿 Sally 咧就幫我起間屋嘅啫。咁其餘嗰啲就係我起嘅。呢個啦，話我愛 Jeremy 啊，呢個牌話係啦，好靚嘅。咁咧，幫我整咗個十字窗啦。係啦，呢個就係個浴缸啦。咁咧個間屋好大嘅，我都好鍾意嘅，好適合我住啊。嗱，呢度仲有個時間啦，個時間係咪？睇先。個時間係慢咗嘅喎。但係呢個咧就唔可以食嘅，唔知點解。嗱，咁其實咧 Hannah 同埋 Sally 咧都有玩 Roblox 嘅，只係而家佢哋冇上線。啲咁嘅，起唔到身喎。重新嚟過。又犧牲自己啦。
係啦。咁咧，如果大家咁咧，唔知大家起咗啲咩屋咧？歡迎留言啊！咁咧，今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，記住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睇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記住 like 同埋 share 啊！拜拜。